嗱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見到其實中國嘅豬價咁樣跌法咧，實際上係一個經濟嘅寒暑表嚟嘅。中國人窮到咧，而家連豬肉都食唔起。啊，當然唔係完全食唔起啦，而係減少啊。跌價嘅原因即係買家少啫嘛，係咪？咁點解買家少咧？唔係冇人食豬肉，唔係食唔起豬肉，係食豬肉嘅人減少咗食豬肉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豬係中國嘅必需品嚟嘅，冇豬肉係唔得嘅，實死嘅，所以咧一定要有豬肉。問題就係食少啲，以前可能一日食1斤豬肉嘅，或者食2斤嘅，而家咧就食半斤啦。咁你每人都少半斤嘅話，嗰度好緊要噶啦嘛，十幾億人少10億斤嘅啦，大佬啊，係嘛？每日賣少10億斤豬肉，你諗下，嗰度撲街啦，冇10億斤咧，每日賣少1億斤啊，一個月都30億斤啦，大佬15億公斤啦，嗰度幾多錢啊？係嘛？嗰度都講緊百幾億嘅啦，大佬啊，係嘛？豬肉啊，你淨係計條數咋，因為個個都要食噶嘛，係咪？